佢咧係我嘅細佬 George， 呢個係我嘅媽咪，呢個係我嘅爹哋。粉紅豬家親，嬉皮士。今日 Peppa 同 George 嚟咗豬爺爺同豬嫲嫲屋企玩。爺爺 Hello， 乖孫 Peppa 同 George。好嘛，我嘅乖孫。咦，嫲嫲，點解你會着得咁得意嘅？係咁嘅，因為你嫲嫲同佢啲朋友玩緊一個遊戲。唔係遊戲啊，我同班朋友喺度重演翻以前嘅年代，20世紀60年代。哦，哇！所以我咪着到嬉皮士咁咯。乜嘢話？即係點啊？係好耐之前，我哋都中意嘅一種打扮。嬉皮士中意彩色衫。係啊，嗰段係美好嘅時光嚟。我仲準備咗啲服裝俾你同 George。Peppa 同 George 着成嬉皮士咁。玩得開心啲啦，拜！我哋遲啲見啦。等陣先啊，你都要打扮噶喎。咩話？但係如果你唔加入嘅，你就太古版。嫲嫲，你做咩話爺爺佢係一塊板啊？太古版係指啲人跟唔上潮流，同埋太過沉悶。我冇跟唔上潮流同沉悶，所以我會參與你哋嘅小遊戲。好，我喺櫃桶底揾到呢啲衫褲。哇！呢一件係我嘅舊花花恤衫，同我條靚靚天鵝絨喇叭褲。呵呵，可能你哋個遊戲其實會幾好玩。大家跟我嚟去見我啲嬉皮士老友啦，佢哋喺公園。兔爺爺打扮成嬉皮士咁。好嘛，老朋友。程玲太太同象婆婆都打扮成嬉皮士咁。老友，大家好啊！我哋已經嚟咗啦。你哋中唔中意我架無敵七彩車啊？乜嘢話？佢係指呢架化咗妝嘅靚 van 仔。中意啊！佢真係好靚啊！而家大家都到齊咗啦，我哋做咩好？我哋會做喺60年代嬉皮士會做嘅嘢。我喺嗰一個年代生活過，不過好多年前咯，我唔記得會做啲咩啊。因為你當年太過瘋狂，狂到唔記得咧。嬉皮士中意玩音樂，亦都中意唱歌。Groovy rainbow, hear my song. Flower power, love and joy. Groovy rainbow, hold my hand. Flower power, love and joy. 我都好中意唱歌同跳舞噶，嬉皮士仲中意做咩噶？佢哋好中意花噶，會帶啲花喺個頭度俾你嘅，花嘅力量。花嘅力量。嬉皮士仲會想融入大自然。我哋希望拯救呢個地球。我哋喺幼兒園都會咁叫，一齊拯救呢個地球。講得冇錯啊！我有教小朋友大自然嘅知識。我哋透過種植樹苗，拯救呢個地球。Peppa 同佢啲朋友中意拯救地球。樹木係好美好嘅生物嚟噶。我哋當年會攬佢哋。哦，我哋一齊好好咁攬下啲樹木啦。爺爺攬啦，我哋都會咁做。或者咁做睇落都唔算太過傻嘅。樹木中意俾我哋攬住。佢哋梗係中意啦。哦，弊啦！突然間落雨。豬爺爺唔使緊張，雨都係大自然嘅一部分。而且係好細嘅過雲雨，啲雨都開始停緊啦。啲雨停咗啦。但係而家笪地都濕晒，可能係時候停止玩嬉皮士遊戲啦。嬉皮士會唔會喺泥凼跳上跳落噶？呢層啊，我唔多記得喎。我哋最中意喺泥凼跳上跳落。嬉皮士中意有趣嘅嘢。咁樣真係好瘋狂啊！講得啱啊，老友。繼續啦，唔好停。真係冇得彈啊！我中意做嬉皮士。嬉皮士中意喺泥凼度跳上跳落，大家都中意喺泥凼度跳上跳落。Peppa Pig. Peppa Pig.